咁你喺呢方面咧，你有冇嘢講？點解你中意選擇係告政府咧？嗱，其實告政府咧就迫不得已嘅，呢個終審庭嘅大法官講咗啦，因為香港嘅政制有問題，行政機關不受監察，所以啲人咧就要用法庭，因為呢個立法會裏邊咧得一半人係直選，咁啊分組點票各樣嘢，亦都唔可以提法案喎。如果老特首話唔得嗰啲就唔得噶咯喎。嗱，我同你一樣都有去司法覆核，我呢個禮拜五又要去為最低工資攞呢個司法覆核權啦，因為咧我輸咗2次，就係講呢個政府應唔應該俾最低工資。政府到今日都話佢係有心嘅，不過冇力，喺個法庭度講。我仲俾佢追呢個104萬嘅訟費。嗱，各位講梗係天下無敵啦，做要有心有力先得噶嘛。我自己孤身上路，有時去個法庭嗰度同個法官講，引經據典，主持人佢嘅手啦。你引經據典為乜嘢咧？嗱，冇一個立法會議員好似我咁嘅。當呢個特首曾蔭權話佢自己話法例就係法例，警察可以隨便攝聽，隨便跟蹤你影相。我話你有病，我要同你醫病，就走去司法覆核，佢連輸3次。嗱，我都係好支持你嘅做法嘅，所以咧我亦都係選擇呢個司法程序嘅。但係咧，我從來都冇做過遊行呢樣嘢嘅。你咧亦都選擇係遊行嘅，點解你又要選擇遊行咧？我遊行好簡單啫，遊行就即係表達意見嘅啫。會唔會太多咧？我一啲都覺得唔多喎，因為香港社會需要穩定，你成日遊行咧，人哋外面啲投資者覺得哇，你哋成個社會好似好動盪咁喎。你錯，法庭咧又唔同喎，法庭可以即係閂埋門，大家好有文化咁講嘢嘅。你錯啦，因為我接受呢個外國傳媒訪問，都係立法會裏面最多嘅人。好，呢個時候咧，我想講一啲民生嘅問題啦。咁啊，因為我哋嚟到新界東啦，咁啊，除咗話嗰啲好大範圍嘅問題之外咧，我都想大家關注下新界東嘅街坊先。咁啊，今日有最新消息啦，就講話可能啲新橋咧就去解決呢一個紅隧擠塞嘅問題。但係其實喺新界東，我哋有條獅子山隧道。獅子山隧道咧，其實一樣係長期地咧係好濕嘅。我想請問咁多位有冇具體嘅方法去解決獅隧塞車嘅問題咧？5號梁國雄舉手先。叫啲候選人多啲賣廣告咪得咯，增加收入。我而家見到我啲對手咧，個個都一見到佢，我真係嚇到我以為咁多人企喺度揮手嘅。我唱歌冇錢幫佢啦，不過佢哋咁多錢賣廣告，使晒350萬。個個都變晒有錢人，不如叫佢賣廣告多啲收入咯。不過長毛小心，你唔好使晒自己啲時間嚇，你而家剩翻3分8秒嚇。4號黃成智。嗱，依家咧就即係我哋有大老山隧道，有獅隧，仲有條8號幹線去到九龍西。不過咧，因為目前咧冇乜巴士行8號幹線，我哋應該咧將我哋新界東尤其新界北一啲巴士咧分流去到8號幹線，讓獅隧同埋成個大老隧道咧可以舒緩一下。同埋咧，其實大埔同埋北區咧有啲嘅線咧，有啲嘅地方咧係可以透過3號幹線由新界西嗰邊咧走過去，即係我哋嘅荃灣啊、屯門嗰邊。嗱，我哋希望咧可以多啲用分流嘅概念，讓咧我哋個市民咧能夠可以喺唔同嘅點裏邊咧，去到我哋即係地方嘅時候咧，用最快時間。其實呢個咧係可以解決到咧目前咧我哋嗰個嘅咁擠塞嘅獅隧同埋大老山隧道嗰個問題。好，7號鄭家富名單。係香港嘅隧道嘅收費嘅問題咧係一個詬病。我哋鄭家富咧喺立法會裏邊都提出咧係成立隧道橋梁嘅管理局，將一啲唔同嘅隧道咧嘅價錢咧係去平均化一啲，令到咧係擠塞嘅隧道咧係可以咧係舒緩，令到而家冇乜車用或者少車用嘅隧道咧可以咧係加強佢嘅流量。好似咧用咗13億興建嘅8號幹線，而家咧係好多車嘅。我希望咧能夠擺多啲咧係巴士行呢條線啦，以及咧係將個價錢咧係平均化一啲，令到車輛咧可以作出個分流。希望呢個可以達到。8號湯家驊名單。早晨，我係湯家驊。其實咧，即係隧道嘅問題咧，好多時咧都係因為政府同埋呢個隧道管理公司有啲不平等條約。
咁佢哋申請加價嘅時候咧，我哋立法會嘅議員咧，好多時候咧都係冇辦法只可以阻止得到。咁喺呢方面咧，我哋一方面要求政府咧係改善嗰啲不平等條約，另一方面咧，我哋希望政府咧係着手去研究下，其實香港係唔係可以將所有隧道咧歸入呢個政府管理，可以令到政府或者立法會咧係為市民把關。10號劉江華名單。私隧嘅問題就唔係淨係私隧，要睇埋個大隧同埋呢個爆幹線。大隧咧而家年年都加價，駕駛人士咧係非常之吃重。咁所以咧，如果能夠政府回購嘅話咧，一方面唔需要年年加價咧，另外一方面咧可以分流咧嗰啲車輛，咁啊達到一個合理嘅水平。2號蕭志光。呢個暫時係只能夠用經濟方法嚟到制衡嘅，就係加價。因為咧，除咗隧道之外咧，就有啲道路咧可以通去我哋要去嘅地方。但係長遠嚟講咧，都係起多啲隧道啊，起多啲其他基建啊。政府有好多基建咧做應該做嘅又唔做議員應該監察佢哋去做啦。1號田北俊。最近咧我都行過幾次新嗰個8號幹線嘅隧道啦，就發覺真係好少車用，而且個指示牌咧就好唔清晰嘅，好容易蕩失嘅啫，一下轉錯咗去咗葵涌嗰邊嘅。咁我相信只要俾一段時間，佢指示牌清楚啲咧，就8號嘅用量會得高咗，就可以減低獅子山嘅擠塞情況。好，3號劉慧卿。我相信用8號幹線咧就唔係講淨係指示牌嘅，而係主要咧就係因為西隧太貴，嗰度流通唔到。咁所以咧，我覺得咧政府係盡快應該做啲嘢咧，係將紅隧、西隧、東隧嘅票價咧係拉得勻啲，令到咧西隧係多吸引。如果多人用西隧咧，8號幹線咧，我相信咧就會用得到多度。咁然後咧係獅隧嘅交通咧係可以撥咗啲過去。9號龐愛我認為咧，其實公共交通工具係需要平均咁用唔同嘅，譬如大老山隧道啊、8號幹線嘅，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好，跟住落嚟咧，我要聽聽聽眾電話，有陳先生嘅電話。早晨，陳先生。早晨，你好。係，你有20秒嘅時間發言。係，我想問7號任啟康㗎。咁咧，其實咧我咧就公屋租戶嚟嘅，咁我而家咧就交緊倍半租，但係咧就冇呢個免租優惠喎。咁我咧其實都有交稅㗎。咁其實你哋咧點解唔贊成我哋可以免租咧？好，或者首先7號答先啦。多謝呢位聽眾嘅問題啦。民主黨咧喺過去咧係一直致力咧係爭取咧係減租，何俊仁主席咧係協助咧係司法覆核，亦都咧係能夠即係減租成功。頭先各位街坊話佢交緊倍半或者雙倍租嘅居民，我哋嘅立場咧就係我哋要求減租係劃一減完嘅租金。我哋減完嘅租金，即係話如果交緊倍半租嘅話咧，我哋希望佢原租金咧係能夠得到減免。咁我哋咧呢個我哋亦都會繼續嘅爭取。多謝。4號黃成智，舉個手。呢位街坊咧話俾你聽，民主黨係絕對支持所有公屋租戶咧都係減租。我亦都係親身帶隊，連埋我哋民主黨嘅多位區議員同埋甚至立法會議員咧，我哋去到政府總部同埋房委會咧，係曾經要求佢哋要立即咧實行咧所有公屋租戶，包括倍半租同埋雙倍租金嘅住戶咧，都應該一律減租。好，8號湯家驊。我係湯家驊。其實我哋公民黨一直都非常之關注公屋嘅租金嘅問題。喺修訂房屋條例方面咧，其實我哋鼎力咧係要求政府不但止要減多啲租，同埋有個租金上限。不過可惜咧，我哋立法會票數咧唔夠建制派咁多，所以結果咧我哋即係修訂失敗。1號田北俊。建制派冇人反對過呢樣嘢喎。有冇其他人係就住呢一個民生問題想講？10號劉江華。事實上咧，就如果根據會議記錄咧，房委會咧，李華明喺2007年嘅1月23號咧係反對係俾呢個倍半租同埋雙倍租嘅咧係有優惠嘅，呢個係事實嚟嘅。2號蕭志光。另一個處理呢啲租金嘅問題咧，其實咧就係增加收入嘅，因為如果你增加收入咧，你根本就唔自在嗰啲咁嘅少少嘅租金啦。咁而家政府咧應該馬上係製造就業機會，將呢啲雪藏緊嗰啲咁嘅基建項目咧，馬上推出嚟，變咗社會咧就好多就業機會啦。咁大家有收入嘅時候咧，當然亦都唔自在呢啲咁濕碎嘅數目啦。好，5號梁國雄。呢度咁多個政黨咧，大部分都贊成領匯上市嘅，無一不中。咁你老實講，你少因少係有乜用啊？第二樣，我哋一早就認為政府唔應該修改法例，本身係有上限嘅。你哋又俾票佢，尤其是自由黨同民建聯，俾票佢可以
但係有機會加租，我就係因為咁示威，下個禮拜判個法官話你選完先判啦咁樣，即係唔使講嘢，你講就天下無敵，做有心無力，係咪啊？你民建聯全部都係咁嘅。好，自由黨你有冇？我問你啦，領會，你有冇贊成啊？好，自由黨民建聯使咩回應梁國雄？佢夠膽回應啦。德俊1號。我覺得領匯上咗市之後咧，第一件事做嘅就係改善咗商場嘅環境，人流多咗，生意多咗。如果冇人入嚟嘅話，你減租都冇人住啦。所以自由經濟市場入邊咧，你值唔值呢個價錢？當然加價要合理嘅，自由黨會喺中間盡量嘅協調。就算啦，你會要加租，我哋都希望佢唔好加得咁多，需要人流係多咗。好，10號劉德華。當時領匯上市嘅時候咧，係市民係支持嘅。